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開次嘉華嘅卡包，咁咧佢喺個 WSB 出嘅，咁佢就話個特色咧就係話每一包咧都有一張閃卡嘅，咁因為咧次嘉華咧公佈咗嚟緊嘅電影版，咁呢盒咧係 Version 2嘅擴充包嚟嘅，咁啊行過見到啦就開嚟睇下，其實入邊有啲咩卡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卡啦。好，首先咧睇下先。首先係2、4、6、8、10 ，OK。首先係10包，嚟逐包開睇下啦。噔。好，首先係師傅次嘉華呢個無名仔閃嘅喎，係咪有先？住 OK 小圖，4張嘅啫 ，OK，咁唔係好多嘅啫喎，得4張。噔，好，個煮麵，咦，禁酒嘅饅頭啊，正喎，呢啲應該好幾多人鍾意喎。小白呢個新角色，呢個新角色叫咩名？其實我唔知啊，呢個，因為去到未睇啊。喂，進，OK，好，都係小白。魔法係魔法定王子嘅小白？OK，哇，核突星啊！ OK， 咁就咁閃其實都 OK， 靚，都幾靚其實。OK， 好，係啦，又係反社會人格嘅小圖啊！進，終於套歌咯，係喎，頭先冇出過套歌喎。哇 ，friend 底啊，開心啊！進，最後都係套歌，有一張閃嘅套歌嘅。同埋大家唔知有冇睇劇場版嗰個 trailer， 成條30秒咧得套歌係有配音嘅啫，即係個係啦，係證明佢嘅人氣度係真係最勁嘅。哇！依個做咩事？瞓咪唔錯嘅。終於真係有閃嘅套歌啦。佢個閃都唔同啲嘅喎，即係頭先成張閃佢零零舍舍係啲金邊啊，咁金燙邊咁樣閃，有啲唔同。好，禁酒嘅饅頭，呢張幾靚啊！呢張應該幾多人鍾意喎？呢張套歌。好，繼續。好，又係反社會嘅小圖。又係套一下，一睇應該大家如果睇開嘅話，應該即刻有個聲啦。次嘉華，好，未飲酒資格。即係佢哋飲酒係要考牌先可以飲酒嘅。咁佢係咪想同阿饅頭飲酒啊？所以呢啲饅頭咧，頭先會見到饅頭有張個頭有個禁字咧，因為嗰時佢好似話跌咗，定唔知冇咗張飲酒嗰張牌照，所以嗰期俾人禁酒。OK， 好，都係小白啦。呢個真正嘅小圖啦，喂，又做咩呢個？搞笑嘅呢個，兔哥嚇，係啦，隻眼識發光，都幾得意喎。好，最後都係師傅。好，最後3包啦。OK。
OK，好，黐仔有蘑菇嘅黐仔。OK，為食兔哥。OK，師傅啦，終於有張閃嘅師傅。OK，呢張冇特別。好，都係饅頭。噔噔噔噔，三兄弟。友情嘅表現啊！兔哥，亦都係兔哥。最後一包啦。好，都係奇美拉。係啦，飲酒溝酒嘅饅頭啦。唱歌嘅小白。好，最後都係師傅。好，整體嚟講呢，都真係每包都有閃啊嚇。不過呢，我覺得應該大家最鍾意應該都係兔哥㗎啦。好，最後呢，我哋回顧下今日抽到嘅閃啦。一張小白彈吉他啦，咁呢張係咪其實唱緊歌定係發生咩事呢？好，師傅啦，勇者海賴啊。好，跟住呢張係三兄弟，呢個眼色發光嘅兔哥啊，唔知佢當電筒點嘅鬼啊？呢張幾得意啫。好，然後一下 ，OK， 一下嘅兔哥。呢張簡單得嚟，我覺得幾靚嘅，簡單得嚟啲金邊簡簡單單嘅兔哥。好，兩兄弟啊，友情嘅表現。呢個唔知魔法定王子嘅小白，呢個禁咗酒嘅饅頭啊，係咪栗子饅頭啊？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好，最後呢個其實呢個最後係一張無名氏都幾搞笑，係啦。OK， 好，今日就係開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。